而家咧我就喺呢個 Ardor 嘅 Pop Up Store 啦，咁就係因為咧 Ardor 出道5週年，同埋咧啱啱咧 Ardor 就23歲生日，咁所以咧喺香港咧 ASI 呢度咧就有一個期間限定嘅 Pop Up Store。請大家 subscribe 訂閱是美德，最好撳埋個鐘仔，咁新片就可以搶先睇。門口啦就有一個大嘅海報，咁就係講呢一個 Pop Up Store 5週年，咁同埋咧有個電視咧就播住Ardor 嘅今年嘅世界巡迴演唱嘅片段。咁睇下佢嗰個世界巡迴演唱係好犀利，歐洲啦、亞洲、澳洲、南美洲、北美洲。咁喺之後呢一度呢，就會見到一個好大型嘅燈箱，寫住 Ardor 5週年，上邊呢就有個氣球，就係 Happy Birthday。咁之後呢，呢一個版呢就會講返啦，由2020年 Ardor 啱啱呢就係喺佢自己個 YouTube 嗰度開始就係出歌，跟住環球簽咗佢就出第一個作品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嗰個時間序，介紹佢出歌同埋嘅演唱會嘅時間。呢度呢，好靚，就有啲相框，咁就係佢出嘅歌嘅封面。呢度呢就有個投票嘅地方，咁就係俾啲人呢就搣一個貼閃靈靈嘅貼呢，咁就去投佢哋自己最鍾意嘅歌。我就投咗咁我琴日咧剛剛就收到呢一隻 Ardor 嘅2024日本巡迴演唱會嘅蒙羅麗莎嘅 Blu-ray 套裝啦。呢個咧就喺 Ardor 嘅官網嗰度訂嘅，咁就喺日本運過嚟。咁睇下先，咁咧入邊咧就係會有一隻 Blu-ray 碟，咁就係個演唱會，跟住有2隻 CD 都係個演唱會個 CD。咁我而家咧就開箱俾大家睇。首先咧係有一個膠袋袋住嘅，咁就可以見到個封面啦，非常之有型。咁跟住咧喺呢個 box 咧都仲有個透明膠盒裝住嘅。咁我而家已經攞咗出嚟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嗰個 Blu-ray 碟，咁我轉頭先至開俾大家睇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今次呢一個 box set 有一個特別嘅燈座，咁我就因為我開過嚟睇㗎啦，咁我而家再拍片開俾大家睇。咁呢度咧有個好靚嘅噔噔噔噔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呢度咧寫住，我直情開出嚟啦。咁咧有一個有一個燈嘅座，咁跟住咧就會有一個
Ado 演唱會招牌嘅鐵籠，呢個要入電，我睇下有冇電俾埋我先。冇嘅，咁我而家去揾幾粒電先。咁我剛剛咧就入咗電落去，咁但係我就未搣呢一個保護貼嘅。咁最嗱，見到開咗燈就有紫色、紅、藍色、紫色、黃色、紅色、綠色，咁樣咧就有呢一個咁靚嘅效果啦。影出嚟咧，嗰啲位咧未必咁啱，但係咧實際睇咧係非常之有型啊！咁咧呢個係一個今次呢一隻 box set 先至有呢一個嘅。而家咧我就開呢一隻碟俾大家睇啦。咁呢一隻碟就會有一本好靚嘅相冊。咁之後咧就係到個 CD， 咁就有3隻碟啦，一隻就係個演唱會嘅 Blu-ray 啦，跟住咧就會有2隻 CD 喺呢一度咧，就會有一個 Ado 嘅吉他 pick。唔識彈吉他，我都覺得呢個吉他 pick 好靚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就有一個吉他譜喺度嘅，就係初夏嘅吉他譜。咁今次咧呢一個咧就係 Ado 呢隻蒙羅麗莎嘅 Blu-ray box set 碟嘅開箱啦。咁連同頭先見到嘅 Ado 香港限定 Pop Store 啦，咁呢條片嚟到呢度差不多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睇我呢啲開箱片，鍾意睇我嘅影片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訂閱咧係免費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